Hello，大家好，我係Betty Chan。咁今日好開心啦，就代表香港花藝協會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花藝嘅擺設係啦。咁呢個擺設咧，我就首先咧就係有一個基座啦，咁一個雲石嘅基座，咁中間有一支通咁樣啦。咁然後咧我就上咗一啲雲龍柳啊，同埋再加一啲嘅木頭咧，係啦，做成一個即係木頭咧就係一個打橫嘅線條啦，咁就有 horizontal line 同埋一個 vertical 嘅線條，即係有直線有橫線咁樣。咁然後我就再加啲加咗啲 water tube 啦，咁所以呢個設計咧係唔需要用花籃嘅，係啦。咁另外咧，我哋都會加一啲嘅植物啦，咁樣加落去，係啦。咁而家開始咧，我就示範俾大家睇啦。咁我預早咧，我就已經係將嗰啲test tube 咧就綁咗落個架構嗰度。咁所以咧呢個廊咧其實咧就係可以用好耐都得嘅。咁你擺喺一啲corner 位啊，或者 reception 台啊，咁都係合適嘅，係啦。咁同埋咧就隨時換花都得啦。咁就個底咗咧就可以擺好長時間啊，咁樣你隨意自己去再更換花槽都得㗎嚇。咁好啦，咁我哋咧首先咧就會落咗一啲直線線條嘅嘢先啦。咁我哋今次咧有個紅色嘅蟹鉗，同埋咧有呢個呢個係狐狸尾 sorry 呢個係狐狸尾啦，係啦。咁仲有一個好靚嘅 artichoke 啊，咁樣嚇。咁我哋咧就會順住嗰個有係啦，同埋顏色咧，咁我哋呢個顏色咧就係撞色啦，咁有紅色啦、黃色啦，同埋一個紫藍色咁樣。咁所以個色彩咧都係好鮮豔嘅，咁係適合而家咧夏天嘅時候咧嚟到去插嘅。咁呢個雲龍柳咧個基座咧就可以咧俾我哋咧就係做咗一個可以俾我哋咧啲花材咧擺落去咧依附住嘅。咁隨時咧就將佢咧綁定一個位置啦。咁我哋先落咗個蟹鉗。然後咧就落呢個狐狸尾啦，而且咧嗰個雲龍柳咧係構成一個結構咧，就俾我哋咧可以固定依附住一啲嘅花材啊咁樣。咁咧 artichoke 咧都比較重身啊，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最好咧就係啦，插咗落個 test tube 度之後咧，我哋喺個頂部咧都將佢咧加固啦，加鐵線，咁然後咧就綁住喺個木頭嗰度啦。咁所以呢個架構個底廊咧係好緊要㗎。咁我哋做咗個廊嘅時候咧，我哋個擺花咧，亦都會比較方便啲。另外咧，我哋就加個 rainbow 喺前邊啦，再加個紅狐姬啦，將啲顏色帶翻落嚟下邊。咁我哋呢個線條同埋用嘅花咧都係比較特別啦，咁而且咧係比較硬淨啲，係咪啊？比較即係實啲嘅嘢啦，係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加一啲比較有啲跳動感覺嘅花材嘅葉材啦。咁呢個係小棒草，咁佢個俾到一啲柔軟同埋一個跳動嘅感覺。咁
咁就令到嗰個 arrangement 咧冇咁硬啊，個線條咧就會柔軟化咗啦。而且小棒草咧可以做乾花嘅，咁啊，即使咧即係你話擺喺度，你由得佢自己自然風乾咧都 OK 嘅。係啦，咁啊呢個花藝嘅擺設咧已經完成咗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係啦，咁啊賣下廣告先。咁我哋香港花藝協會咧嚟緊喺8月嘅13至到17號咧，就喺香港會議展覽中心咧就有一個花藝嘅大型嘅花藝嘅展覽啦。咁另外就係包括有比賽啊，一個大型嘅花藝嘅裝飾擺設啊，係啦，咁另外咧就係有好多唔同嘅工作坊，咁所以咧大家有時間咧就把握機會咧就一齊嚟玩啦，係啦，咁咧我自己咧就會喺8月15號嘅星期六咧晏晝4點半咧就係會主持其中一個工作坊嘅，係啦，咁如果有機會又有興趣嘅，咁我可以嚟參加，多謝大家。